早晨啊，小朋友，今日我哋嚟參觀果園，呢度真係好大啊，種咗好多唔同嘅水果。咁我哋依家嚟睇下有咩水果啦。咦，我見到嗰邊有好多香蕉喎，原來香蕉係生喺樹上邊嘅。香蕉嘅皮係黃色嘅。佢嘅形狀彎彎地，就好似隻船仔咁，好得意啊！咦，小朋友你哋睇嗰邊嘅水果嘅形狀咁奇怪嘅，你哋知唔知係咩嚟㗎？冇錯啦，係楊桃啊！我哋由側面數起啦。由側面數起，一、二、三、四、五。哦，原來佢身上有5笪地方係凹入去㗎。由底部或者係底面睇，佢就係5角星嘅形狀，真係好靚啊！哇，你哋睇嗰邊仲有芒果、蘋果同埋士多啤梨，今日真係好開心啊！見到好多水果啊！小朋友，依家吳老師有幾張圖片，但係得水果嘅影子喎。你哋可唔可以幫我睇下係咩水果嚟㗎？咁我哋依家開始睇第一張圖片咯喎。好叻啊！就係芒果啦。咁依家我哋嚟睇下第2張圖片。你哋估下呢個係咩水果嚟嘅？冇錯啦，就係香蕉啊！咁依家我哋嚟睇下第3張圖片咯喎。小朋友，你哋睇下呢個係咩水果嚟㗎？係啊，就係士多啤梨啊！人哋又得啱咗啦。咁我哋睇下下一張圖片啦。咦，係個球體嚟嘅喎，佢嘅頭上仲有個柄。咁你哋估到未呢？冇錯啦，就係蘋果啊！真係難唔到你哋啊！咁我哋睇下最後一張啦。咦，小朋友，呢個係5角星嚟嘅喎，你哋應該都知道答案㗎啦。咁我哋一齊講出嚟啊！真係好叻啊！你哋全部都答啱咗啊！咁我哋依家再嚟玩多一個遊戲啦，小朋友你哋睇，呢個係一個水果 board game 啊！我哋先嚟揼骰子，揼到幾多就係行幾多步。咁我哋就要講出嗰個水果嘅名，同埋描述一下佢嘅形狀。呢個遊戲小朋友你哋可以邀請自己嘅爸爸媽媽或者係其他小朋友一齊玩㗎。咁依家吳老師先嚟示範一次，我哋先揼骰子，
咦，揼到個二，咁我哋行兩步啦。一、二，咦，係香蕉喎！香蕉嘅皮係黃色嘅，佢嘅形狀彎彎地，就好似隻船仔咁。小朋友，咁我哋依家再嚟玩多個遊戲啦。我哋嚟一齊數下有幾多個水果。咦？上邊係草莓，下邊係芒果。咁我哋先數到草莓先啦。一、二、三，有3個草莓喎。再嚟數下有幾多個芒果？一、二、三、4、5，有5個芒果。咁3加5等於幾多呢？係啊，等於8啊！你哋好叻啊！咁我哋再嚟下一題咯喎。咦，係香蕉同埋楊桃喎。我哋先嚟數香蕉先啦。1、2，有2個香蕉。再嚟數下有幾多個楊桃？1、2、3、4，原來有4個楊桃啊！咁2加4等於幾多呢？係啦，冇錯啦，等於6啊！咁我哋再嚟睇最後一題啦，加油啊，小朋友！咦，呢度有蘋果同埋芒果喎，我哋嚟數下有幾多個芒果先。1、2、3、4，有4個蘋果啊！咁我哋再嚟數下有幾多個芒果啦。1、2、3、4、5，有5個芒果喎。咁4加5就等於9啦。係啊，你哋好叻啊！今日我哋參觀咗果園，見到好多唔同嘅水果，真係好開心啊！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係時候講再見啦，再見，拜拜。